睇隻內人木業哇4頂之後佢今日突破喎，升咗3.3%，有啲銅嘅佢又記得。黃金上完去之後咧，就白銀上咗去啦。咁白銀破頂之後咧，就金銀銅啊嘛。咁銅係第三隻，就大家都好留意住銅嘅表現。有好多嗰啲叫做專家啦嚇，都發啲分析師嘅研究報告。咁佢就話銅呢個資源咧，有機會去到下年咧係成為稀缺嘅。喺啱啱過去 CME 咪突然間停機嘅，咁同嗰個成交額大增有關。而呢一方面點解白銀升咗上去咧？有人講話倫敦嗰邊其實如果做實物交割咧，期貨嘅話咧，原來係完全唔夠銀嘅。實際上我買期貨啫，我哋平常 trade 咧做交易啫，但係真係有好多大孖沙，佢哋係真係需要喺個交易所入邊交割。你冇貨俾人咧，咁就非常之嚴重。咁而家就有人傳啦，白銀係咪唔夠貨去交割俾翻啲好倉嘅合約者咧嚇？呢個都緊要啦。如果係嘅話，個夾爆咁，所以白銀先升到好多，咁令到大家都會擔心會唔會銅其實都唔夠。銅本身嗰個無論儲存量啦，同埋勘測同埋提煉嗰個量咧係大過白銀好多。咁但係銅嘅使用度亦都同一時間大過白銀好多。咁所以銅咧有機會真係延續個升勢。咁所以呢一類關於銅嘅個股係值得留意嘅。